大家好，我係珠海兵哥。珠海日業貝呢，我諗大家都聽講過，但係珠海市區嘅別墅只都要638萬就可以買到，而且呢就係珠海吉大市中心嘅。咁呢個位置呢，行路去到海邊只需要300米，咁去到海天公園呢，只都要600米，700米呢就可以到沙灘嘅。2個公交站呢就可以到日業貝，3個公交站呢就可以到人民廣場嘅。咁而家嘅別墅呢，我哋個上碟呢係最平638萬。下碟咧最平係708萬就可以攞低嘅，跟住兵哥咧一齊了解下。兵哥而家喺下碟嘅後花園呢一棟咧最平係708萬嘅，咁咧裏邊咧大概仲有8個方，呢個位置咧係種到一條樹木嘅，咁後期咧你可以擺啲凳喺呢個位置，咁樓下呢個咧係我哋嘅天井嚟嘅，負1樓嘅天井。嗱，我哋嘅後花園咧大概係有50個方嘅，空間位置咧係非常之大嘅，我哋仲有前花園嘅，咁咧買呢度嘅樓咧，發展商咧就送埋一套電梯俾你嘅。你裝修差唔多嘅時候咧，同發展商講，發展商咧就會聯繫嗰個電梯公司。咁咧，我哋呢個客廳咧，大概係有30個方，係非常之大嘅。咁咧，先睇下我哋呢個前花園先，同埋我哋嘅廚房，同埋我哋嘅飯廳嘅。嗱，我哋嘅前花園咧，而家喺度裝修緊，可能會有少少亂啊，大家唔好介意吓。嗱，我哋前花園咧，大概入邊咧，呢度咧大概有20個方，加埋側邊咧。總共咧大概係有4到50個方嘅，位置咧係非常之大嘅。咁後期咧大家可以種啲生果，嗱而家咧種咗啲菠蘿木嘅，嗱仲有我哋嘅香蕉木。後期咧大家可以做啲水果樹喺呢個位置，但係冇要太高嘅。嗱呢個係大門口，咁我哋咧裏邊咧係有電梯嘅。嗱入門口首先可以睇到我哋嘅係右手邊咧係我哋嘅廚房，而家開放式，後期自己可以做個鏈仔啊，就會更加方便嘅。嗱。就唔會話有咁大嘅油煙。呢個餐台咧可以坐個6人座，後期咧擺個圓台會更加大氣啊。咁咧我哋係睇下1樓，一樓咧如果長輩喺呢度咧，咁咧可以住1樓嘅。咁我哋1樓咧係帶埋套間嘅。嗱呢個位置其實咧佢喺呢度做個門，但係佢冇做，點解咧？因為咧1樓如果有客人過嚟，佢洗手間咧入嚟呢度咧就非常之方便啦。咁呢度咧就有個櫃仔嘅。咁我哋個老人家咧。長輩咧就可以住呢個房，嗱呢個房間係擺1.8米嘅大床，再做個衣櫃冇問題嘅。咁我哋咧挑高咧其實係6米幾，咁我哋咧隔開咗之後咧就可以做翻3層。咁我哋呢度係1樓、2樓同埋我哋嘅負1樓。而家咧上我哋嘅2樓睇下啊，我哋而家下樓梯嘅。我哋呢個咧係發展商嘅裝修，我哋交樓咧係毛坯交樓嘅。咁我哋呢邊最平嘅咧係638萬，又到666萬，然後再到708萬。咁咧我哋有啲更加靚嘅咧，有900幾萬嘅都有嘅。咁首先睇下我哋右手邊，右手邊呢個係一個房間，左手邊咧先睇下我哋嘅主人房先。嗱，我哋主人房咧其實呢個位置咧可以做個大套間嘅，嗱非常之大氣。哇！呢個位置咧可以做2個套間，但係咧而家做成一個主人房，嗰邊係衣櫃。嗱。右手邊呢個位置呢，係我哋一個洗手間，做埋浴缸嘅。哇，係咪正？喺珠海市區呢種地段啊，咁你睇下我哋個主人房，而家做成個書房呢個位置。嗱，呢個書房係非常之大嘅。哇，朝東南向，朝向非常之靚。咁我哋睇下我哋個第2個房間，我哋2層呢係2個套間嘅。嗱，呢個套間可以望到嘅就係，哇！呢度5米左右個標台位，
前陣送，衣櫃差唔多4米，擺張1米8嘅大床，呢邊可以擺啲細路仔嘅玩具，洗手間喺呢裏邊。哇！呢一套最平638萬嘅，咁我哋睇下樓下。我哋睇樓下負一樓啊，呢個啱先講錯咗，呢一套最平係708萬，因為呢個下碟，我哋上碟最平係638萬啊，啱先有少少口誤。負一樓嗰度呢就係冇停車場嘅，我哋停車場喺負2樓，我哋送咗1個停車位嘅，咁呢後期你仲要買停車位呢都有嘅吓。OK， 咁我哋直接去負一樓。呢個電梯呢，睇起身就比較高卡士嘅啊，幾靚下嘅。裝修都差唔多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同發展商講。喺情侶路呢個位置呢，呢咁嘅別墅呢，你買高層啊，咁個面積你都買唔到，咁呢就可以買翻一套別墅。咁我哋之前呢啲別墅呢，全部係1000幾萬嘅，而家基本係打5折、6折出售嘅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嚟到我哋個負一樓啊，負一樓呢就可以睇得到嘅我哋個空間感啊。入嚟呢，我哋呢個係裝修好，呢個係樓梯下邊嘅。咁呢，我哋可以睇下我哋話可以做個會所，呢個會所係非常之大嘅。呢邊可以做翻個健身房，哇，夠唔夠大氣？咁如果你有保姆點算呢？咁我哋呢邊呢，專門做咗一間保姆房，呢個保姆房呢，都帶埋套間嘅，非常之舒服啊。嗱，咁呢，我哋呢邊呢，仲有我哋嘅洗衣房嘅。洗衣房嘅空間呢都 OK 嘅，樓下接近120方左右嘅空間，嗱，有櫃啦，呢啲全部空間非常之夠大。呢一套最平708萬嘅，嗱，睇下我哋另外一邊呢度呢，可以放個台球喺呢度都冇問題嘅，空間係非常之大。嗱，咁呢，跟住兵哥呢，我哋再睇下我哋個上碟，而家嚟到我哋嘅上碟，我哋可以望下我哋個花園先，哇！你睇下前面嗰啲全部做到嗰啲松樹啊，都係好靚嘅。咁呢，我哋嘅上碟呢，真係比較特殊嘅，喺成個市區呢，包括成個中山市、珠海市都冇咁個別墅咁正。點解呢？因為我哋搭專屬電梯上我哋嘅3樓、4樓、5樓嘅。咁呢，我哋個上碟呢，都有我哋個入戶花園嘅。嗱，如果你屋企有老人家呢，可以落嚟種下花啊、種下草啊，可以種下啲菜啊。嗱，咁呢，我哋專屬電梯上我哋個3樓啊。咁我哋個負2樓呢，都係我哋一個停車位嘅。嗱，我哋先上3樓先。而家嚟到我哋個3樓嘅，3樓可以睇到呢邊有個門口啊，都可以入嚟嘅。咁呢，我哋3樓呢係南北通雙陽台嘅，非常之大氣。睇下我哋嘅南邊先，一陣間再睇我哋嘅北邊。嗱，我哋高呢係有6.2米嘅。嗱，我哋個南面可以望下先。哇！呢個係上碟啊，你冇聽錯，上碟非常之靚。陽台有5米幾，直接望小區嘅。OK， 咁呢，睇下我哋嘅入邊，另外一邊，我哋呢係屬於南北通透嘅。我哋客廳呢，同加埋飯廳呢，大概有差唔多70個方啊，非常之大氣嘅。哇！另外一邊呢，因為而家我哋佢個生活陽台，咁我哋就唔出去影啦啊。咁呢，我哋睇下我哋嘅廚房，我哋嘅廚房呢，大概有10個方，非常之大氣嘅。裏邊呢可以擺個超大個雙開門冰箱啊，後期呢大家可以按照大概咁嘅形式嚟裝修嘅。咁呢我哋個呢個3樓呢，我哋有一個套間嘅。咁老人家呢唔想行樓梯上面或者坐咁多電梯呢，咁我呢可以住下樓下嘅，同啱先個差唔多。因為點講呢？呢度呢可以作為套間，都可以唔做套間。啱好呢度有個門口嘅，嗱，朝南向睇小區，做埋個衣櫃，做2個床頭櫃。仲有空間，再做埋個絲台啊！洗手間1樓 ，OK。咁呢，跟住兵哥呢，上我哋2樓睇下。呢一套呢，最平嘅呢638萬，然後呢就到666萬，價錢呢係非常之抵嘅。咁呢，我哋可以做2個套間。嗱，我哋電梯呢個位置出嚟，可以休息下，然後呢睇下我哋嘅中空，哇！非常之正，先睇下我哋個公主房先。我哋公主房嗱，我哋左手邊呢度有個櫃，可以擺嗰啲生活用品。嗱，仲睇下呢邊，哇，5.7米嘅開間，房間5.7米喎。呢度再做埋一排衣櫃，哇！睇下我哋嘅洗手間，
非常之大氣嘅，而且咧望我哋嘅山景嘅。睇我哋朝南邊嘅嗰個房間，哇！呢個洗手間空間非常之大。OK， 睇下另外一邊，哇！真係正，擺張米白大床，再做埋個衣櫃。咁咧呢一套嘅主人房咧，我哋做喺3樓。嗱，3樓咧相當於係5樓，因為我哋個上碟咧係3、4、5嘅。嗱，樓梯間咧都有個窗戶，所以個採光非常之正。哇！3樓只做一個套間，就係主人房。首先入嚟，哇，係咪夠正？嗱，我哋嘅衣櫃咧喺裏邊，隱藏式衣櫃，非常之大氣。咁咧，洗手間咧喺攝影師後邊。我哋隔籬咧呢度仲有一道門，可以做個生活陽台。哇！嗱，真係唔誇張，我哋可以望到我哋個海景，你有冇睇錯 ？OK， 咁我哋仲有一個生活陽台。哇！呢個主人房差唔多有100平方。嗱，哇，夠唔夠大？呢邊係望山景，後邊再做個浴缸位置。喺珠海市中心，起步價638萬，可以買到2到3層嘅別墅，而且呢係位於真大五院隔籬、人民廣場隔籬，同埋我哋嘅珠海市日月貝隔籬，都係3到5分鐘嚟到呢個位置。我哋行路出去海邊唔超於5分鐘，開車1分鐘。咁個地段嚟講係非常之少有，而且呢仲係別墅。我哋買個高層呢邊嘅價錢都要去到3萬幾蚊一方。咁我哋唯一個單價呢，比高層仲平，而且呢係一套別墅。我哋成個小區呢有100幾戶別墅，好多人一棟樓都唔止咁個數，所以講我哋成個小區先100零棟別墅。而家最後20-30套清盤中啊！如果有中意嘅呢，記得 call 我啦。呢期呢係咁先，拜拜。